有冇諗過點樣安排自己嘅父母或者阿爺阿嫲嘅養老問題啊？唔知自己符唔符合資格幫佢哋做擔保移民申請？今日呢個案例分享可以幫你解開疑惑。記住啦，2025年新政暫停收新申請，淨係處理積壓嘅個案。如果你喺2025年遞交咗申請，你安心等 IRCC 通知你就得。擔保人嘅資格要睇呢幾點。第一，睇你係咪加拿大嘅公民或者係 PR。要18歲以上，長住喺加拿大。第二，收入嘅要求，過去3年嘅收入要達到 LICO 嘅1.3倍。第三，家庭人數嘅計算，擔保人加配偶加仔女，再加被擔保人加其他擔保緊嘅親戚。好多人都擔心父母年紀大，想接佢過嚟自己身邊，順便享受加拿大嘅醫療福利，就好似 T 先生咁。都係因為父母嘅養老嘅問題，經朋友嘅介紹揾到宏博，等我哋幫手申請父母嘅擔保。我哋喺2023年嘅12月遞表，中間補過1次材料，15個月就收到登錄嘅通知。要知道而家平均審批嘅時間要36個月㗎。如果文件唔齊，成日都要補料，移民官會將你嘅申請隨時打返轉頭。而家爺爺日日都接送個孫仔返學放學，阿嫲喺屋企種下菜煮下飯，嘆下湊孫樂。好多人會問，既然暫停咗收新嘅申請，除咗探親簽證，仲有乜嘢其他方法可以接父母過嚟呢？重點嚟啦，超級簽證 Super Visa 同父母擔保比呢一類嘅簽證冇限額，全年可以申請，單次最長可以留5年，續簽可以留到7年。醫療嘅保險保額夠10萬就得，而擔保人嘅收入淨係需要達到 LICO 嘅標準。如果你想接你嘅父母過嚟加拿大，歡迎同我隨時約時間，宏博專業嘅團隊陪你行穩每一步，由申請到登錄都幫你搞掂。